其實我哋朱敬文中學咧喺大圍區已經係立咗40週年㗎啦，咁樣。咁喺呢40年入邊咧，我哋都服務我哋同區嘅學生啦。最初去創立學校嘅時候，我哋照顧緊嘅一班基層嘅學生，佢哋可能未必會以最終升學為一個目標。我哋由職業先修學校，由去教學生一啲嘅基本嘅技能，令到佢哋可以喺社會上面揾到一份工作，盡快喺社會上面就業。去到而家，我哋已經係以學術為主，一間主流學校啦，主流嘅文化中學。咁過去幾年，其實我哋嘅學生咧入大學嘅人數啦，以及佢哋嘅學科啦，都係越嚟越多，亦都有五花八門嘅發展。咁我哋咧就未來都係希望繼續咧，同學可以喺學術上面啦，繼續追求卓越，然後亦都可以發揮佢哋嘅潛能啦。喺大專啦，喺大學啦，都能夠揾到自己嘅興趣，繼續升學，繼續去追逐自己嘅夢想。咁朱敬文中學咧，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大家庭嚟嘅。啲同學係成長嘅路途咧有起有跌，但我哋嘅老師咧都係一齊陪佢走咯。咁當佢哋畢業嘅時候啦，出到去貢獻社會嘅時候，佢哋會翻嚟同老師一齊分享佢嘅快樂。呢個咧都係朱敬文中學咧咁多年嚟我哋嘅老師師生嘅關係咯。可能隨住時代嘅進步，我哋溝通方式有唔同，例如用 WhatsApp 啊、Facebook 啊、IG 啊各樣，我哋會教佢更加多去點樣面對難題同解決問題嘅一啲態度同埋所謂正確嘅方法，令到入到嚟朱敬文讀書嘅同學會真係感受到朱敬文可以係一個團隊，可以係一個家庭，甚至將來啦，同學仔畢咗業之後咧，我哋都係希望佢成為一個品格良好嘅人啦。學校嘅進步，佢唔單單只係體現喺而家啲硬件設施嘅更新，仲在於對我哋發展嘅重視。老師佢哋嘅悉心教導，令我唔單止學識咗知識，仲學識咗如何獨立思考同埋係勇於探索嘅精神。我會帶住喺學校學到嘅知識同埋品格去追逐我嘅夢想。希望學校40週年生日快樂！願學校喺未來嘅歲月入邊可以繼續乘風破浪，桃李滿天下。嚟緊喺學校咧都有好多唔同設備上面嘅一啲提升啦，希望咧喺英文科入面亦都可以加入唔同嘅元素啦，無論係科技啊定還是係唔同嘅跨文化學習，令到同學仔可以有更加多唔同嘅沉浸式體驗啦，增進佢哋嘅英文能力嘅。啱啱入學嘅時候，我仲有啲迷茫，所以我開始參加啲唔同嘅活動，去發掘自己嘅興趣，例如劍擊、日文等等。喺最近，我參加咗無人機嘅工作坊，揾到咗自己以後嘅方向。最後希望學校40週年快樂。作為一個課外活動負責嘅老師啦，咁我都希望咧朱中將來咧可以繼續咧成為一個提供多元化課外活動嘅一個平台啦，可以繼續引入唔同嘅文化啦、藝術啦、體育啦、STEM 啦等等嘅課外活動。咁就希望同學仔可以從中咧發掘到自己嘅興趣啦，亦都可以發展自己嘅潛能啦。希望同學仔咧亦都可以咧學到咧唔同嘅一啲嘅領袖嘅能力啦、組織嘅能力等等有所長進嘅。喺高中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唔知自己要做啲咩，同埋越嚟越接近 DSE 都令我好迷茫。咁李 Sir 咧就推介咗唔同嘅活動俾我哋參加啦。咁最尾我係選咗模擬法庭嘅。咁喺比賽嘅時候，我做證人第一次，咁就唔記得咗點樣講同埋點樣做。咁李 Sir 就好似經驗豐富嘅領航員咁，帶領我哋呢一群初出茅廬嘅水手，如何乘風破浪，駛向知識嘅海洋。祝願我哋學校40歲生日快樂！願我哋學校嘅教育精神薪火相傳，永遠充滿活力，再創下一個輝煌嘅40年。咁對朱中嘅展望咧，我就主要喺體育方面啦。我就希望同學仔參加嘅所屬校隊啦，可以喺我哋沙西區入邊，甚至乎全香港嘅一啲比賽咧，都會有一啲成績啦，可能有啲獎牌啊、獎項攞到翻嚟咁樣啦。同學仔喺學校入邊嘅運動氣氛咧，喺一啲傳統嘅項目，例如手足籃排，有啲班際比賽，佢哋都非常之投入嘅。咁我希望佢哋都可以貫徹住呢個傳統，繼續咁樣去發展落去。我都希望未來嘅同學仔係可以喺一啲新興嘅項目嗰度，都希望同學仔可以踴躍參與咁樣。
咁我哋學校近年嚟咧，其實都開創咗呢個敬文服務隊嘅，原意都係想令同學仔啦，從服務入邊學習啦，揾到自己嘅個人嘅長處同埋自己嘅閃光點啦。咁好開心見到咁多同學咧，其實都投身呢個義工服務啦，喺幫到人哋嘅同時咧，亦都幫到自己，可以對社區啦，或者甚至係社會啦、世界啦，都可以有更加多嘅貢獻同埋參與。我祝朱敬文中學啦，桃李芬芳可以繼續咧為社會作育更加多嘅英才啦！40周年快樂！其實10年之前咧，我就係呢度嘅學生啦。咁10年之後，我就翻嚟呢間學校嗰度教音樂啦，就做咗呢度嘅老師啦。喺嗰陣咧，我嘅音樂老師都俾咗好多空間我啊。佢俾我去試好多唔同嘅嘢，例如試下有啲咩會做錯嘅，試下新嘅嘢，試下新嘅樂器，去試下表達自己嘅感受咯。咁因為有佢嘅陪伴同埋佢嘅信任，所以我先可以揾到自己嘅目標，就係翻嚟做一個老師啦，做一個可以陪住學生去成長嘅老師，就好似我以前喺呢度一樣咧，係被看見同埋被聽見一樣。咁翻到母校教書之後咧，我先至明白，其實我唔係淨係嚟教書嘅，我係延續呢一份被信任、被看見、被接納嘅感覺，亦都希望咧可以還翻當時老師俾我嘅禮物啊！我諗呢個就係成全啦。咁我相信咧，過往咧，其實我哋都孕育咗好多好好嘅同學仔嚇，喺社會上面咧，每一個範疇上面都有成就。咁咧近呢幾年咧，朱敬文中學啦喺硬件上面咧有多新嘅設施啦，亦都有好多新嘅課外活動。去到今年為止咧，我哋種種嘅課外活動咧，連埋制服團隊、音樂、體育、藝術等等咧，都已經超過50個。我希望同學仔會繼續對自己保持有信心，覺得自己咧係可以迎接到，亦都可以面對到未來任何嘅挑戰。我希望我嘅教師團隊繼續可以關愛多啲我哋嘅同學仔，喺佢哋嘅成長路度，我哋一齊陪伴，一齊同佢哋同行。咁我會繼續咧支持我嘅團隊，繼續支持我嘅學生，希望朱中咧邁向一個更加好嘅高峰。